呢間係我哋比較精細化做嘅一間無坯嚟嘅。裝修階段開始嘅時咧，已經列晒嗰啲清單俾我哋啦。其實呢間屋都係設備為主，用設備配合設備嘅角度去做呢間屋嘅精細設計嘅。咩叫做滿配廚房咧？大嘅星盤啦，大星盤、抽拉龍頭啦，淨水器啦，鹼液器啦。哦。灣區生活知多啲 ，Mango 話你知，好多謝咁多位觀眾朋友對我哋頻道以嚟嘅一直支持。咁相信咧嚟緊通關啦，我哋好多咧揾我哋幫手收樓、驗樓、裝修啊、買樓嘅客戶咧，佢身邊都有一大班嘅朋友，喂，係咪真係咁正啊？呢邊嘅生活係咪真係咁好啊？都想跟住我哋嘅業主、我哋服務嘅客戶咧一齊翻嚟揾阿 Mango 咧帶你去睇一睇嘅，冇問題。咁呢邊咧我哋推出咗咧親友團服務一大班咧都係自己嘅朋友，我哋根據你想要睇嘅路線啦，要感受呢邊嘅生活啦，我哋都可以同你一大班朋友咧翻嚟內地呢邊去睇樓睇埋你間屋，咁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就係希望一班朋友可以住近埋一齊，翻嚟內地退休咧生活咧有一個高性價比又開心嘅生活。OK， 咁多位朋友仔約定你啦，灣區生活知多啲 Happy 話你知。今期咧我哋嚟到一個好出名嘅樓盤繁花里，因為好感謝咧呢個業主周太咧對我哋嘅信任啦，無論係買呢間屋到裝修咧，都係我哋一條龍做晒。係咁呢間係一間無坯嘅裝修嚟嘅。咁除咗分享呢個案例之外咧，咁亦都想同大家講講原嚟咧我哋響裝修一間無坯屋嘅時候，可以有啲咩注意嘅點，同埋呢間屋好多細節位。呢間係我哋比較精細化做嘅一間無坯嚟嘅，算係。係啊，因為咧呢個業主咧係一個本身喺香港都好有生活經驗嘅人嚟㗎啦，咁亦都裝修過好多間屋，所以對呢間屋好多嘅細節嘅要求咧，其實佢係已經好明確咁講你聽㗎啦。係啊，裝修階段開始嘅時咧，已經列晒嗰啲清單俾我哋啦，需求到細節到有啲一定要嘅家電，一定要諗位做嘅預嘅家電嘅位置，已經講到清清楚楚㗎啦。咁喺呢個背景嘅前提之下咧，我哋就用呢個 match 晒所有設備，即係其實呢間屋都係設備為主，用設備配合設備嘅角度去做呢間屋嘅精細設計嘅。所以呢一條片咧，其實係講緊一個整裝嘅搭配嘅重要性，可以咁樣理解嘛？都可以咁理解。因為因應我哋業主嘅本身嘅需求，係嘛？跟住我哋再嚟現場去做一個配搭。OK， 咁我哋而家先開始佢第一個細節嘅位置，入戶玄關位。係啦，咁呢個玄關咧，可能喺我哋嘅之前嘅視頻入邊都好少見。因為呢個玄關我哋做咗係唔係一個強收納嘅玄關，點解要咁做咧？因為佢係一個強調景觀化嘅嘢嚟嘅。咁呢個入戶位啦，頭先一入嚟見到有個 Mango 企喺度，佢係一個有玄關櫃性質，偏重於玄關櫃性質嘅鞋櫃嘅。所以我哋做咗個有翻啲景觀嘅設計，留翻啲多啲造景嘅位置。因為業主由一開始會擺啲嘢喺度。係啦，從一開始做裝修之前，佢已經同我講，我有幾件特殊嘅擺件要 match 翻個位置去留嘅。OK， 咁所以呢個位置係打通咗呢個位，所以就令到整個開間好開闊。係啊 ，Mango 好熟悉。其實原先呢度肯定有埲牆㗎啦。咁原先開發商俾嘅結構就係一埲牆包咗個鞋櫃嘅位，留翻俾你做嘅。OK。咁嗱 ，O 唔 OK 都 OK，因為個位置限定咗有一個鞋櫃位，而且個強弱電箱位都喺呢埲牆後邊。呢度對於我哋施工嚟講，有個難度就係要遷移個強弱電箱。我哋揾翻個位置一般，所以我哋就遷移咗喺佢個門後邊咯。哦。個原裝位置遷移晒入邊，咁呢兩個嘢咧，我哋到時會再揾翻個靚啲嘅蓋去換咗佢啦。冚住佢就 OK 嘅啦。係啊，因為呢啲有成品嘅，淘寶好大把嘅遮醜蓋。咁然後咧嚟到呢度，呢個位置咧，我哋聽。我哋先講廚房啦。係啊，廚房係好重要嘅一 part 嚟嘅，因為咧我知道呢個業主咧係一個大廚嚟嘅，真係收好貴同人哋煮呢個私房菜嘅一個大廚，所以咧其實佢對廚房嘅要求
我應該我見過最頂級要求係嘅業主嚟嘅。佢都顛覆咗我嘅認知嘅。佢同我講話做私房菜，我認為一定係要用燃氣爐啦。原來唔係嘅。佢話佢已經用好多年嘅電爐㗎啦。咁啊都科普翻，佢話分享翻經驗俾大家。嚟自一個大廚嘅經驗。係啦，就轉述嘅啫。佢話電爐已經係火力已經係足夠去炒餸㗎啦。咁區別係只係明火爐可以拋鑊。就冇得拋咯，係啦，就冇得拋。咁其實拋鑊呢樣嘢，大家佢都話，而家啲鑊越做越靚，越做越重，啲靚鑊全部都係鑄鐵嘅，拋唔喐㗎啦，都係電爐夠㗎啦。OK， 所以係唔驚呢個鑊氣唔夠嘅。係啦，電爐嘅升溫速度都可以，而且而家做嘅電爐嘅好處咧就係大家都係試嘅。我同業主都係想話試而家啲新式嘅嘢啦。佢用開嗰隻款咧就係平時嘅普通款，淨係控制個功率。咁而家新式嘅電爐咧，佢有個溫感裝置嘅。佢係控制可以用溫控嘅。即係我控住佢幾多溫度去炒呢隻餸。係啦。哇，勁！咁啊，而家電爐就所有嘅設備類啦、電子類嘅嘢都係推陳出新嘅。咁我哋有新嘢試一試。OK。咁啊，見到觸目所見啦，呢個位置都係做咗烤箱啦，全櫃桶嘅結構。收納為王呢個位置，全部都係細分派啲小嘅櫃桶。咁可能就大廚需求唔同嘅器械就可以好 match 到㗎啦。咁呢邊咧，我哋係做咗個星盤結構，呢個係我屬於一個滿配嘅廚房。點為之滿配？即係最多配置啦，係啊，即係可以做嘅，我全部做晒佢。係啦，咁你由上面睇到，咁佢醒石料咧都係用咗係我哋嘅相對嚟講係屬於高端石英石㗎啦。而且係統一嘅喎，因為咧可能鏡頭之外，紋理係統一啊。係啊，似岩板多啲，但係佢石英石可以做到呢隻紋理㗎啦。OK。好處就係佢嗰啲邊角咧會比岩板潤好多嘅。睇個厚度啦，都係比一般嘅低端石英石。嗱，我哋睇呢度就可以睇到啦。厚好多嘅，其實係爭兩個厘嘅感覺爭好遠啦。個質感就出嚟啦嘛。質感出嚟啦。而且咧配搭埋對面嚇，你見到我哋嗰個位置咧都係整體化。所以呢一種整體化非常之重要，就係嗰邊嘅石同埋呢邊嘅石同一種石，所以佢同一區間。咁我哋做同業主選板材、選石面嗰陣時，我當然建議業主選埋佢。兼且我哋為咗好睇咧，我哋建議個餐邊櫃上翻呢個石面。就係即係等於呢個平面都上翻上去。延伸上去，更加靚仔啦，更加靚仔啲。係啦。咁啊，咩為？我哋講翻呢度啊，言歸正傳，咩叫大？即係叫做滿配廚房咧？其實就以我哋而家標準就係大嘅星盤啦，大星盤、抽拉龍頭啦，淨水器啦，鹼液器啦，全部都齊晒㗎啦。齊晒，呢個就滿配。個面嘅滿配就係咁啊。咁下邊設備嘅內裏嘅滿配啊。下邊嘅設備嘅滿配咧，前置過濾器啦。邊一嚿係啫？其實因為呢嚿就係前置過濾器啦。呢個可以，呢嚿係全自動嘅，可以設個時間之後咧，佢每一週或者係5日，佢有3個時間段俾你設，自動沖洗。OK。咁就另外佢有一個門鉸都未跳完㗎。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前置一個粗過濾。佢過濾器呢個未達到直飲水標準嘅，佢攞嚟洗菜嘅啫。OK。因為所以呢邊係洗菜，呢度先係直飲。呢邊先係直飲嘅，因為直飲嘅可以加熱嘅龍頭。咁下邊咧就有一部全直飲嘅機啦。哇！嗱，我哋見到啦。大廚級嘅廚房細節拆解，然後呢邊仲有個星盤喎。係啊，呢個星盤仔就主要係你飲水接水嗰陣時，你冇個星盤唔方便。雖然呢部係全直飲機，咁你攞嚟間中洗下啲杯啊，用熱水啷杯之後，或者啷碗之後去食飯。哇！果然真係生活細節考慮到好充分嘅一個業主嚟嘅。咁啊，其實仲有一個地方咧，就係佢個尺寸所限啦。再頂啲嘅話，我哋設備方面咧就係洗碗機再加消毒碗櫃嘅。咁畢竟個尺寸已經唔可以再容納到呢個設備啦。咁佢就選擇咗用消毒櫃嘅。咁都同大家科普，消毒櫃其實都有好多尺寸嘅喎。佢唔係標準尺寸開發商你見到嗰隻600×600。咁啊呢個係620嘅，620高嘅，佢係三層結構，好多都係得2層，多一層嘅感覺會好好多，因為佢上面啱好係放筷子嘅。OK， 明白。咁啊呢個位啦。個消毒櫃咧，其實我哋都係預鬆咗少少嘅。佢以後要再換設備嗰陣時咧，我哋可以做改櫃嘅處理，改翻做洗碗機或者係即係
king size 嘅洗碗機都可以放得落嘅。哦，咁樣嘅嗱，好似咧嚟到呢度嘅話咧，呢一個位置係中島台，咁啲水位點樣走法咧？因為呢個位置原先係冇水位嘅喎。哦，係喎，你都好明白。係啊，因為呢個嘢其實睇係無胚先可以做到嘅事你情睇翻呢個啊。結構啦，其實我哋嘅水管咧係去到呢個角落頭度，高於地面度出嘅。係。咁啊，常規而家嘅開發商俾嘅廚房去水咧都係高於地面嘅。咁好處就係佢已經比較貼地。我哋允許喺底下度走管，即係其實都喺地面上噶啦，叫做。喺呢個位置入邊走管走上嚟，令到佢有一個斜度去到水。我一定要有斜度喎，唔係拉條管就得。係啦，所以點解呢個中島唔可以有一個獨立嘅形式去做？如果係獨立咗出嚟，我就完成唔到呢個中島噶啦。哦，因為你條管要收埋喺入邊走啊嘛。收埋喺個櫃嘅下邊，全部喺個櫃度遮蓋晒。OK，同埋咧，大家呢個角度望過去咧，係咪因為佢用咗電磁爐，所以唔使咩電掣咁滯咧？呢個廚房我就見到係得呢度有個電掣，跟住冇插頭喎，點搞啊？咁正常嚟講，呢度仲需要插電飯煲啊之類嘅小設備嘅。咁其實咧就業主係一個想要簡潔化，啲電掣可以唔外露都唔外露，所以我哋隱藏咗組電掣喺呢個位置嘅。哇！咁咪要諗埋個櫃先知道喺嗰度，然後再去諗個電就水電定位嘅問題。係啊，所以呢間屋咧，一個點解間毛坯屋周期比較長？我哋做嘅周期比較長咧。我哋係要做呢個定制初稿出咗嚟，俾業主審完個定制嘅位置嗰啲稿啱啦，我哋先開始做水電定位嘅。因為我哋係做水電定位之前，呢個櫃嘅圖紙已經出咗㗎啦，就知道呢個位置業主要調整。我原先定位嘅電位呢度，佢話我要收埋個櫃入邊，咁就重新調整翻喺呢個位置。哇！呢個細節真係好誇張。係啦，兼且真係好誇張。兼且呢個位置仲有考究，我唔係求其調喺呢度，我要留翻呢個位俾佢。佢呢個位佢仲要裝一個紙巾架。哦，話紙巾都收埋喎，即係等於我伸隻手向呢個位置一抽，呢度抽紙嘅。哇，係。所以呢個櫃周太真係你話呢個位置係空嘅，周太。如果唔係一個非常之生活煮餸環境經驗豐富嘅人，係真係諗唔到呢啲細節。我哋亦都受教育咗，真係再次感謝周太。佢好乾淨個廚房嘅，抽紙位都收埋喺呢個位。OK，咁我哋再望望個鏡頭一轉過嚟，哇！其實個整體性咧，你其實家邊嗰邊個台同埋呢邊一上延伸翻上去呢個台面嘅整體性好高，加埋咧其實整個呢啲櫃體嘅顏色啦，同埋我哋嘅金屬啊，即係要點下啲細節，大家睇下佢呢啲金屬咧，我哋五金件咧全部都叫做槍灰色。咁呢一隻色咧，其實全屋嘅所有五金件，包括門把手，包括磁吸。全部都係呢一隻槍灰色。我哋配五金配嘢嗰陣時就冇，即係限制性會多咗。業主需求我哋會滿足嘅，包括後尾要揾翻一個有槍灰嘅直飲水機俾佢。要帶加熱又要槍灰，所以真係好賺。都係揾翻都係美的先有。咁啊，呢個台呢個我哋經典搭配啦，咁啊做冰箱遷移咗出嚟之後，我哋肯定要做一個內嵌冰箱。內嵌冰箱係啦。內嵌冰箱你見得多啦，咁其實仲有咧，我哋今期就講嗰個內嵌嘅細節考慮。內嵌嘅酒櫃啦，咁啊酒櫃咧其實就呢個唔係標準尺寸嘅。OK，我哋標準尺寸咧叫600，咁啊其實呢個都係300咁左右啦，佢係非標嘅尺寸嚟嘅。係。咁非標尺寸呢樣嘢，亦都係喺呢間屋啱開始做設計嗰時就要選好。就要諗定啦，嗬。哦，諗好型號啦，因為呢個位置相對嚟講比較窄少少，因為你已經用盡咗啦，所以我哋更加唔希望呢個酒櫃係有把手嘅。哦，即係全平。都係全平。咁咪涉及到個開嘅方式啦。係啦，就涉及到開門方式啦。全平把手佢都有，其實只能係左右開嘅啫。但係佢開門嘅位置究竟喺邊度咧？喺側邊度溝入去啊，定係上邊溝入去？咁呢啲都係設備選型嗰陣時要決定好嘅。其實佢要配合嘅嘢係有呢個櫃體啦。嘅高度啦，呢個石面嘅高度啦，呢條邊嘅高度，同埋選擇呢個酒櫃上下開，咁先方便噶嘛。就係 match 曬之後，我哋仲要留翻一個定完高度，就留一個好順手嘅凹槽位俾佢去勾佢。所以呢個尺寸方面，我哋要計得好充足嘅。所以呢啲細節位先係真係
值錢嘅地方，我覺得即係體驗到呢個考慮比較充分嘅地方。我哋呢個冰箱嚟計啦，因為呢個位置真係唔可以再侵佔佢個廳嘅任何嘅位置啦，所以個冰箱嘅後方咧，我哋嗰度唔連可以慳一塊背板嘅厚度我都慳咗。原先裝咗嘅時候，我哋有塊背板喺度，我哋特登拆咗佢，令到個冰箱可以呢個櫃嘅厚度可以做到最細，就係一個冰箱嘅厚度，貼到盡一盡。而且咧呢度冇突出嚟，我覺得好靚仔，即係如果你再厚啲又突埋出嚟啦，上邊個天花嗰個位。OK， 咁嗱呢一個片咧就係我哋同大家介紹咗呢個細節，淨係講廚房就已經行到咁多啦，仲有廳、洗手間、主人房呢啲都係好多好精彩細節嘅分享，要同大家下一期節目慢慢講嘅。咁呢期節目咧，再次感謝咧周太咧可以好信任我哋啦，咁將呢間屋喺疫情期間，我哋就全部搞掂晒。咁亦都係希望講一啲細節俾大家知道，哦，原嚟其實一間屋你睇落去平平無奇，但係其實佢裏邊有好多細節嘅考量，即係呢啲部分點樣去實現到佢咧係好重要嘅。後邊更多精彩嘅細節同大家分享，下期再見，拜拜。Mango 話你知，容易工作室推出一系列同房屋有關嘅服務，我哋可以幫你喺大灣區裏邊揾到你心儀嘅樓。第二個，如果你買咗樓嘅話咧，可以喺呢邊幫你去做埋裝修嘅工作。目前我哋已經有好多嘅案例，幫香港業主人喺香港間屋喺呢邊已經好開心、好順利咁裝修完啦。第三個部分，我哋可以有收樓驗樓服務。收樓驗樓服務咧，我哋會一條龍同你跟到捉晒。第四個部分咧，就係我哋呢邊仲可以有出租服務。如果你有屋想租出去，或者你想翻嚟呢邊先租咗屋，再睇定啲，再去買樓或者係陪小朋友讀書，咁我哋都幫好多嘅業主咧呢邊揾到屋，租完之後再去睇樓，慢慢睇啱咗再嚟買都 OK 嘅。最後尾想同大家講下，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同埋關注啦！如果你睇到呢個部分仲未有關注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咧，希望你點一點右下方呢度關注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分享出去俾你身邊想要翻嚟大灣區生活嘅朋友。多謝晒大家！